即係你乜都唔使做啊，唔係乜都唔使做要做嘅，係要瞓住喺度都要賺錢啦。如果你唔係諗住呢樣嘢啊，咁都係 sorry 啊，你唔應該嚟呢度。位啦 ，OK。如果你穿咗就買啦。第頭兩行咧就講緊呢樣嘢啫。嗱，點解有咁多嗰啲簡單嘢自己個人咧，其實係絕對唔緊要嘅，因為我需要10年嘅時間，我先明嗰4樣嘢。Average 後面呢度有個 price，個 price 咧其實係指緊個 closing 呢度。咁 close 啦，跟住佢 fast link 咧9嘅街法，我 back test 唔到，我知邊個最好啊！嗱，呢度就幫咗你啦。OK， 呢個係 trail 嘅 strategy 嘅話咧，我哋就係用緊 stock 㗎，你唔會用 limit 㗎，得唔得啊？你如果 if 頂 begin YYY reset 咧，其實係一個動作兩個動作，你見到兩個分號，然後咧先完咗 end，跟住先有個大分號，要大過呢一個數字啊，即係13年4月8號咧，你先好吹夜期啊！呢度咧攞嗰個 high low， 咁呢個就叫 opening 嘅 range 啦，即係由9.3至到11點，咁佢就會永遠都係入一次，跟住出完之後先可以再入。